Welcome to 5分鐘成人英文拼音 Phonics Lesson 6第6堂。咁呢一堂亦都係呢個系列嘅最後一堂嚟㗎啦。咁呢個系列咧就其實只係同大家一齊學咗 A to Z 嘅單字母發音嘅啫。咁所以如果你睇埋今堂之後咧，你就應該係會識晒 A to Z 嘅單字母發音嘅。如果你真係有留心嘅話。咁係咪就代表大家已經學完晒拼音呢？梗係唔係啦，你就想啦，真係。因為呢6堂咧，只不過係拼音嘅基礎嚟嘅啫，我哋仲可以係有 N 個嘅音咧，係可以一齊去學嘅。咁之後咧，我亦都係會陸陸續續拍更多嘅 phonics 拼音短片嘅。好啦，我又再氹氣講一句啦。如果你係未睇之前嗰5堂嘅拼音課嘅時候咧，就最好去睇咗先啦。因為呢一啲嘅課堂咧，全部都係有連貫性嘅。咁下面咧亦都係會有條 link 喺度嘅。And y'all wanna learn blending? We'll do some blending today. 接住落嚟，我哋就會一齊去學4個嘅英文字母發音。咁呢4個英文字母咧就係 Z、ZH、QU 同埋 X。You said A to Z, but CH and QU got 2 letters in them. You got issues with that? No, just wondering. 因為今日所學嘅音咧都係比較零碎少少嘅，始終都係最後一堂，咁所以咧就送多2個常用嘅音俾大家，咁佢哋就係 CH 同埋 QU 啦。喺我哋開始之前咧，就請大家 subscribe to 我呢一個 channel， 俾呢個 video 一個 like。如果有任何問題或者建議嘅話咧，亦都歡迎大家下面留言話俾我聽嘅。Let's begin. Number 1. Zipper。Zipper 嘅意思就係拉鏈。咁 S 同埋 Z 嘅發音咧都係幾相似下嘅。咁 Z 嘅發音咧就係 Z， 好似有啲牙齒震動嘅感覺。而 S 嘅發音咧就係 Zipper 呢個字入邊就有2個嘅 syllables。咁我哋較早前咧亦都講過 syllables 咧就係指一啲嘅音節嘅，意思就係一個字入邊會分開幾多組嚟去讀嘅。一次手就係代表一個嘅音節 syllable。Zipper。咁 zipper 呢個字究竟係點樣用 blending 拼讀嘅方法去拼出嚟嘅呢？咁其實我哋就需要睇咗第一個 syllable 先。第一個 syllable 就係 zip， 咁就係由 zip 咁樣去拼出嚟嘅。咁第二個嘅 syllable per 咧就係 per。zipper。er 嘅發音咧就係咁呢個發音咧，好多時候咧都喺一啲英文字入邊會見到嘅。咁我哋稍後咧，亦都係會繼續學落去。Z 嘅發音就係 zipper。Number 2， channel。Why is this not pronounced Chanel？Chanel 呢個牌子嘅名咧，就因為係一個法國名嚟嘅，所以就不能夠用英文嘅方法去讀佢出嚟。大家都可能已經知道 channel 嘅意思係頻道，但係究竟係點樣去拼出嚟嘅呢？ Channel 呢個字入邊有2個嘅 syllables， 就係 channel， chan， 即係好似姓陳嗰個 chan 咁，然之後就係no channel。咁 el 嘅發音咧就係 o 咁樣嘅。CH 呢個音除咗係可以有 咁嘅發音之外咧，有陣時亦都係可以有咁嘅發音嘅。例如就係character。CH 嘅發音就係 channel。喺我哋繼續之前，我好快講一講先。咁喺我身後面呢個沙田石門嘅 workshop 咧，我就搞緊一個英文共享學習班，咁就係1對3嘅，咁就同出邊嘅補習社咧就好唔一樣嘅，適合小學同埋中學嘅學生。咁詳情咧，大家可以喺簡介嗰度睇到噶啦。Number 3， woohoo！ quit。 You know what? I quit。Quit 呢個字就係代表放棄某一樣嘢或者唔再做一樣嘢嘅意思。Quit 呢個字就淨係得1個 syllable 嘅啫，因為我哋淨係會拍一次手 quit， 咁就係 quit， 讀快少少 quit。
咁一般 Q 同埋 U 咧都會楞住一齊用嘅，就係組成 qu 呢個嘅發音。咁有陣時一啲比較特別嘅字，例如係 critique 或者係 unique 呢個字咧，你就會聽到係 k 而唔係 qu 咁嘅發音嘅。Number 4, the last one, extra. Can I have extra rice, please? Extra 嘅意思咧就代表多餘。咁我覺得 X 嘅發音係喺 A to Z 入邊英文字母咧係最難嗰個嚟嘅。佢嘅發音咧有啲似係將 K 同埋 S 連住好快咁樣讀出嚟，就係咁樣啦。咁通常呢個發音咧比較少機會係會用喺字嘅開頭嘅。咁好多時候你會係見到喺第二個英文字母嗰度出現啦，或者可能最尾個英文字母出現嘅。Extra 呢個字入邊咧就有兩個嘅 syllables，extra。第一個嘅 syllable 嘅拼讀方法咧就係 x， 然之後第二個 syllable 就係 extra。X 嘅發音就係 Let's review what we've learned today. Zipper, channel, quit, extra。咁之後陸續我都會有更多嘅拼音、英文文法、英文說故事同埋日常英文嘅短片嘅。Remember to share this video to your friends and family. Comment below if you got any questions or suggestions. Give this video a like, subscribe to this channel. I'll see you in the next video. Bye!